熱血公民，我係黃洋達。今日咧，我哋咧喺呢度咧進行一個街頭收集簽名運動。就大家見到我哋條 banner 啦，好清晰。我哋咧要求緊香港政府馬上廢除強積金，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喺選舉期間咧，廢除強積金咧曾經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政綱。咁但係咧，因為咧選舉嘅結果問題咧，小弟無緣晉身立法會。當其時咧，其實咧有好多嘅政黨同埋咧呢個咁樣嘅候選人咧，亦都曾經咧亮出咧要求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廢除強積金呢一個咁樣嘅課題。但係而家選舉完咗啦，當然係冇人理㗎啦呢件事。咁但係我哋喺成功之前係絕對不會放棄，所以就算選舉結束咗，我哋依然會繼續呢個咁嘅街頭抗爭運動，繼續去收集民意，要求全面廢除強積金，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強積金不斷咁樣去剝削我哋打工仔，去揸取我哋打工仔嘅血汗錢，進貢俾基金公司，進貢俾大財團，係一個明擺着嘅利益輸送。而真正能夠惠及市民退休生活嘅全民退休保障計劃，一直以嚟都係遙遙無期。而正因為有呢一個強積金咁邪惡嘅障壁存在，政府一路都有藉口去推搪，唔需要去設立一個全民退休保障，因為而家現時嘅政府不斷咁同我哋講，強積金已經係一個退休保障嘅制度，但係事實上強積金年年供款，年年蝕錢，不斷咁樣將我哋嘅薪水、血汗錢進貢俾基金公司，進貢俾大財團，而我哋嘅退休保障去到最後係要因應個市場嘅投資結果，我哋先至知道究竟我哋擁有幾多最後嘅積蓄喺度。呢一個根本就唔係一個全面嘅退休保障計劃，所以我哋今日熱血公民聯同呢個咁嘅廢除強積金陣線，搞咗呢個街頭簽名嘅活動，希望去繼續收取民意。嗱，喺選舉期間咧，我哋已經收集咗好多要求廢除強積金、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嘅簽名，但係我哋覺得仍然係未足夠，所以我哋呢個簽名運動係會繼續持續落去，直至到政府正視香港市民打工仔嘅訴求，設立真正嘅全民退休保障，廢除強積金。各位，嗱，大家見到咧街頭咧有好多攞住簽名版嘅我哋嘅手足，佢哋並唔係要嚟同你做問卷啊、sell 保險啊、sell 基金，更加唔係同你推銷強積金。我哋今日係收集簽名，要求政府馬上廢除強積金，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廢除強積金，還我血汗錢就係我哋嘅訴求。各位，我係黃洋達，今日咧我哋熱血公民聯同咧呢個咧廢除強積金陣線喺街頭進行呢個收集簽名運動，我哋嘅訴求好清晰，廢除強積金，還我血汗錢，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各位，如果你都認為我哋辛辛苦苦嘅血汗錢係被政府同埋大財團所揸光咗嘅，而我哋嘅退休保障依然係並未得到一個全面嘅關管的話，希望你都唔好吝嗇，停一停低腳步，幫我哋街頭上面收集嘅簽名嘅手足朋友留低一個名字，收集到你簽名，我哋有足夠嘅民意，我哋會繼續向呢個香港政府、向呢個特區政府反映呢個民意，要求佢廢除強積金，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多謝大家。抽翻出嚟，好攰，但係咪好攰？啱啱嗰陣係8粒鐘，跟住你開乜咁大咁急？收集市民簽名，要求廢除強積金，還我血汗錢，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嘅運動。各位，強積金年年供款，年年蝕錢。打工仔都未能夠睇到自己供款得出嚟儲蓄嘅成果，就已經咧先俾咧呢個基金佬咧掠手續費掠咗一大筆。喂，我自己攞個月餅罐收埋我啲人工都冇咁傷啦，係咪？呢個邊係全民退休保障呢？一個唔好彩大件事嘅話，你咁啱呢一年退休，你嗰份退休金就凍過水啦。嗰個根本就唔係退休金，你要搞清楚。嗰筆錢係你自己辛辛苦苦儲翻嚟，然之後付出咗高昂嘅手續費，交俾一班唔知投資叻唔叻嘅所謂基金經理嘅投資，結果呢，咁多年嚟呢，就證明咗咧年年都係蝕嘅，除咗某一兩年大升市之外，香港政府係有義務、有責任為我哋香港嘅市民提
提供一個全民退休保障嘅福利。而家不斷咁要求緊佢設立一個全民退休保障福利，好似今日有大遊行咁樣啦，有個全民退休保障聯席啦、密嗰啲咁樣，又搞個大遊行啦。但係佢哋要求嗰個全民退休保障咧，就唔主張廢除強積金嘅，咁就已經嘥氣咯，話俾你聽。因為強積金根本就係香港政府嘅擋箭牌，所以我係唔會參加你哋呢啲遊行嘅，因為立場唔堅定，係咪啊？立場唔清晰，我哋嘅立場好清晰。強積金呢一嚿嘢嘅存在，本質上就係一個官商勾結、利益輸送嘅證明。我哋唔要呢啲咁樣嘅阻擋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嘅幌子，我哋要求嘅係真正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唔可以再攞住強積金，你哋咪有強積金咯，晚年你咪攞翻一嚿錢出嚟，你退休生活咪有保障，嗰個錢我哋自己儲㗎，發神經，儲完翻嚟之後，俾完呢個咁樣嘅手續費，跟住你仲要幫我蝕 Q 咗，呢啲邊係退休保障生活啦？所以我哋要求馬上廢除強積金，設立全民退休保障。設立全民退休保障，譬如工聯會啊、民建聯嗰啲咁嘅垃圾就會同你講：喂，而家未有共識喎，未有方案喎。我哋好早之前喺呢個9月選舉嘅期間，我哋已經提出咗一個3方供款嘅方案，政府、僱主、僱員各自負擔自己應有嘅部分，然之後由政府設立一個種子基金包底，呢件事係絕對可行，而且佢所花費嘅費用絕對係少過你去起青馬大橋，少過你去起高鐵。各位，我哋要求嘅係一個合理嘅全民退休保障，而唔係好似強積金呢啲進貢基金佬、進貢金融界呢啲利益輸送假退休保障嘅幌子。所以如果大家認同強積金係搶掠民產，政府卸膊失責，請大家停一停低，簽低個名俾我哋，支持我哋呢個行動，要求廢除強積金。還我血汗錢，設立全民退休保障。我係黃洋達，我哋熱血公民，我哋今日同廢除強積金陣線一齊喺度進行緊一個收集簽名嘅運動，希望各位為我哋嘅下一代，為我哋晚年，或者係為咗往後香港人長遠嘅退休保障生活，今日略盡綿力。停一停低，簽低個名，收集咗你哋嘅意見，我哋會有進一步嘅行動，我哋會繼續我哋嘅抗爭。選舉期間呢，就已經好多人呢亮出咗呢個招牌，就話又要廢除強積金啊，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呢班友而家當然冇晒影啦，選舉完咗啦嘛。但係選舉完咗，我哋都會繼續進行我哋嘅抗爭行動，為香港市民，為我哋香港嘅退休保障生活，尤其是係一啲未被強積金所照顧到嘅其他崗位，例如係家庭主婦，例如係一啲喺屋企或者係做緊一啲兼職工作，佢哋並未被呢個咁樣嘅強積金呢個網絡所照顧得到，咁係咪佢哋唔應該擁有一個退休生活嘅保障呢？所以我哋係要求一個全面嘅退休保障生活，全面嘅退休保障。各位，希望大家支持我哋熱血公民，廢除強積金陣線，廢除強積金，還我血汗錢，設立全民退休保障。多謝大家。